強度達7.3級，震央位於中部南投，加上係淺層地震，廣泛嘅地區受到破壞，超過2000人死亡，其中台北嘅東昇大樓倒冧87人死。無線電視記者李卓軒喺台灣報導。 記者李卓軒啦，而家仲喺台南維冠大樓倒冧嘅現場噶。咁救援工作有啲乜嘢最新進展咧？清走。現場呢一個位置咧，其實就係係棟大樓嘅附近嘅一個出入口。咁呢個位置咧，原本都係一條行車路，而家咧見落去啦，都係滿布泥石。去到夜晚嘅時候啦，大樓倒塌嘅位置啦，開始係出現一啲白色嘅煙霧。 後期咧，初步相信啦，都係一啲係泥石，因為風嘅影響咧係吹起咗，咁所以咧現場咧都有少少係迷蒙咁樣。咁但係去到後期啦，現場就曾經傳出一啲懷疑係好似 gas 嘅味道。咁後期啦，係呢啲味道咧都吹散咗，咁而家咧聞落去啦，嘅空氣咧都冇呢一啲味㗎啦。 咁剛才咧，亦都同現場嘅搜救人員傾過，佢就話夜晚曾經都發現到一個大約係6歲小朋友嘅屍體啦，係喺現場揾到出嚟。現場啦，呢一個位置除咗呢棟高樓之外咧，亦都係有一啲民居住咗喺度。我哋同佢哋去接觸過，佢就話呢棟樓平時住喺度嘅都係一啲外來人，喺新年期間啦，通常都已經係離開咗屋企，翻返到家鄉。咁相信咧，有部分人因為咁咧而避開咗呢一次意外。 我哋会继续喺现场同大家跟进住地震嘅情况。而家先将时间交翻俾香港新闻部。好啊，我哋转睇下亚洲电视未能够解决欠薪问题，并且宣布因为人手不足等嘅原因，即日起暂停各频道嘅新闻报道，违反免费电视牌照嘅规定。通讯事务管理局敦促亚视遵守相关嘅规定。你睇紧嘅系亚洲电视本港台。开心大发热。 亚视原定6点嘅新闻时段改为重播中艺节目。据了解，多个新闻部嘅员工已经开始放补假。新闻部多部嘅采访车都停泊喺总台里面。我哋新闻部嘅主管喺评估过新闻部客观嘅形势之后咧。 由於喺人手啊或者其他各樣客觀嘅條件唔具備底下咧，我哋喺別無選擇嘅情況之下咧，係暫時咧係暫停我哋嘅各個頻道嘅各節嘅一啲嘅新聞報導嘅。有預兆喎。亞視嘅免費電視牌照今年4月1號屆滿，牌照要求每日夜晚6點到12點要喺中英文頻道提供2節，每節最少15分鐘嘅新聞報導。 暫停新聞報導，即係違反牌照規定。現階段，政府部門對亞洲電視再施行一啲嘅處分嘅時候，咁我亦都好想睇睇就係呢個嘅處分，對於現階段嘅亞洲電視或者留守繼續服務市民嘅亞洲電視嘅員工，佢嘅意義喺邊度呢？亞視方面又話，可能要等待農曆新年假期之後，睇下董事局或者新嘅主政人員評估最新嘅情況，先至考慮新聞廣播係咪恢復。 通讯事务管理局办公室发言人话：，若果持牌机构违反广播条例或者牌照条款嘅规定，会视乎严重程度同性质，施加唔同程度嘅罚则。通讯局话，亚视系有责任喺余下嘅牌照期内继续遵守所有相关法例、牌照条件同埋业务守则嘅规定。无线电视记者简慧仪报道。 劳工处协助亚视员工追讨欠薪，咁但系承认仲未联络到亚视嘅管理层。亚视部分员工连续2个月冇粮出，有员工朝早如常返工。担唔担心前路啊？执咗啲咩？亦都有员工攞住一袋二袋嘅物品离开。有员工话会寻求劳工处嘅协助追讨欠薪。一间虽系电视台啦，但系嗰个意义系其实佢系我一间屋企，我一个娘家，我一间学校。 我毕业第一份工做到依家，咁我觉得亚视唔应该咁样完结嘅。而家系2个月嘅人工啦，咁大概系唔喺数字啦。咁但系实际上究竟佢仲有啲咩遣散费啊？嗰啲代通资金我完全系唔识计。劳工处为亚视员工举行简介会，解释雇佣条例同埋劳工权益。而家嘅所有嘅员工喺度等待嘅一样嘢咧，就系究竟几时有钱出？因为呢一个先至系我觉得系而家现时。 最重要、最迫切嘅一個問題，大家都而家明白到，即係以而家我哋現時我哋公司嘅環境，佢哋真係
似乎好似唔係好怕鬧，亦都唔係好怕我哋講佢咁樣。勞工處話年初四開始會為受影響嘅員工登記，並已經設立熱線解答，但係承認未能夠聯絡上亞視嘅管理層。我哋喺同管理層方面咧，嗰、那個聯繫咧，雖然都有，但係而家咧係暫時嚟講咧，我哋知悉嘅一啲嘅聯絡點咧，喺呢一刻我哋係冇嘅。咁我哋咧會喺年初四嘅時候咧，我哋係會再去信咧俾佢哋嘅董事局啦。咁我哋咧係會要求佢提供資料。至於係咪可以申請破欠基金，勞工處話可以協助員工申請法律援助，向法庭提出呈請。而商人王晶以亞視主要債權人的身份向高等法院申請臨時清盤令，法院已經排期4月13日處理訴訟，各方包括王晶、亞視以及破產管理處。勞工處已經主動聯絡亞視的員工，估計有400至500個員工受影響，處方會追究亞視的法律責任。無線電視記者陳兆恆報導。記協發表聲明，要求政府盡快公布4月亞視被收回頻譜後的交接安排。記協在聲明中說，政府去年決定不續牌給亞視之後，一直未有提供善後方案，而亞視今日更加全面暫停新聞報導，違反牌照條件。記協批評政府在事件上不負責任，一再拖延，剝奪港人接收多元資訊的權利，令人憤怒。記協說，據他們了解，將會在4月2日起接收亞視模擬制式頻道的香港電台未有安排提供每日兩節的新聞報導，形容情況令人憂慮。記協促請政府盡快公布交接安排，並要求港台加設新聞時段。稍後一陣，轉頭回來有其他消息。